各位同學，今日會繼續埋上次未教嘅一啲統計嘅函數，亦都會再教一啲新嘅關於數學嘅函數嘅。咁今次第一個函數呢，我就要教呢個叫做 Large。咁呢個函數嘅目的呢，係揾呢一堆數入面第幾高分。如果係要第二高分，即是話第二最大值啦，嗰個格式呢係咁樣嘅，中間有個逗號，因為我哋有兩樣嘢要輸入。第一樣嘢係嗰堆分數要輸入入去，第二就係要第幾高分，所以我哋呢度呢就要入個數字俾佢。第二高分就要入個2，第三高分就入個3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就會用呢個函數等於 Large 括號嗰個分數嘅範圍就係 B2 冒號 B31， 然後逗號俾個2佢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要輸入啦，等於 Large 括號嗰個範圍，然後呢俾一個逗號佢，然後輸入個2，刪括號，咁就會揾到第二高分呢係94啦，因為最高分係95，第二高分就係喺呢度94。OK， 留意翻佢同之前嘅函數嘅分別呢，就係佢有個逗號嘅，佢需要輸入嘅嘢呢係有兩樣嘢嘅。咁第二個函數呢，我就要教呢個 small， 係同 large 相反嘅。large 呢就即係大， small 即係細，所以呢，我哋就會用到呢個去揾第幾細。同 large 個格式係一樣嘅，佢都係有個逗號，輸入兩樣嘢，前面係嗰堆數字，你要揾第二細嘅嗰堆數字，然後後面係第二細，所以入個2字落去。好啦，我哋又一齊做一次啦，等於 small 括號嗰個範圍係 B2 至 B31， 然後俾個逗號佢。我哋要第二細嘅，所以刪括號，揾到第二細係15，因為呢最細係3。咁我哋試一試呢，就唔係要2啦，要3啦。即是第三細啦，就會係20。咁除咗我哋可以喺呢個位呢實實在在咁入個數字俾佢之外呢，我哋亦都可以用儲存格參照嘅。即是話我哋唔打個數字落去，我哋喺逗號後邊呢擺個儲存格落去，而個儲存格呢係擺住咗一個你希望佢揾到第幾高分嘅數字。於是乎呢，佢呢亦都做到相同效果。只需要我改一改呢個數字呢，佢自動揾到第5高分，又或者第6高分，又或者第7高分嘅。同樣道理 small 我哋唔打個3落去啦，我哋喺最尾擺翻呢個儲存格入去，做個刪括號，亦都可以做到相同嘅效果嘅。咁我哋第2個低分，甚至乎我哋可以做到同 MIN 嘅效果一樣，揾最低分。咁所以我哋去揾高分低分呢，我哋可以用到 MAX 係最大嘅，可以用到 LARGE 係第幾大，可以用到 small 可以第幾少，亦都可以用 MIN 係最少嘅。4個方法。跟住落嚟呢，我要教一啲係關於數學嘅函數，咁幫我哋改變一啲數字嘅。咁例如呢，今次我哋想將一個學生嘅分數呢變成整數，使用嘅函數呢就係 INT。INT 呢全寫呢就係 INTEGER，integer 即係整數嘅英文。我哋呢就嗰個函數就淨係用前面3個字母1。咁佢呢就並唔係4捨5入喎，佢係就咁將個數字嘅
整數部分咧抽出嚟擺落嚟呢個位，所以咧並唔會存在44.6咧變45，係唔會嘅，佢係查晒，仍然係44。咁個格式咧就係非常之簡單，佢一個函數名括號之後擺嗰一個分數入去。今次咧就絕對唔會係一個範圍啦，一格入面用一個函數就出一個數字，所以入一個數字出一個數字。我唔能夠將所有數字嘅整數擺喺一格嗰度，所以你唔會用範圍嘅，只係用一格嘅儲存格。於是乎我哋就打啦，等於 int， 然後括號，然後係呢一格 B2 刪括號，你就會見到我得出咗嗰個數字咧86.37111，變成整數就變成86。我哋將佢填滿落晒去，你就會見到所有數字都係啦。並冇做四捨五入嘅，係就咁斬咗個數字，俾咗個整數啫。咁點樣可以做到四捨五入呢？我哋就會用一個函數叫做 round R-O-U-N-D， 呢個函數咧係可以做到四捨五入，另外係可以俾我哋揀到你要幾多個小數位嘅。咁所以咧佢個格式咧就會係前面擺嗰個數字，然後後面係擺你要幾多個小數位。如果一個入後面就擺1，兩個就後面就擺2。咁我哋試一試啦。個做法一樣係等於一樣咁打 round 括號，然後係前面呢個 B2 呢個數字，然後逗號。我要幾多個小數位呢？今次我係要用一個小數位嘅，刪括號 Enter， 你就會見到啦。我再複製填滿咗佢，你亦都可以即係見到呢格92.06，我係變咗92.1，因為佢做咗四捨五入。如果兩個小數位又點呢？一樣係咁做嘅啫，等於 round 括號呢個數字逗號兩個位 Enter， 咁啊變咗兩個位㗎啦。